Hello， 大家，香港嘅春天究竟點樣着先至有風度又有溫度呢？今日就嚟分享4套嘅春日老前色系穿搭。第一套咧就係藍黑嘅撞色，係穩重嘅高級感。白 T 疊穿咧，令到深色入邊咧亦都有屬於春天嘅跳躍。9分褲配搭呢一對好港嘅魚嘴鞋，上腳咧舒適度好好，通勤穿搭咧好加分。今日嘅4套咧都係用咗73 hours 嘅鞋去配搭嘅，最後咧再加埋配飾就完整啦。呢對鞋嘅光澤感咧真係好有質感。第二套咧就係法式嘅休閒風，所有嘅單品咧都用中式嘅雙輪式，再配搭翻個白色嘅牛仔褲裙。芭蕾鞋少咗些少嘅嚴肅正式，卡其色咧就更加優雅同埋鬆弛啦。鞋帶一綁上咧就係一對好俏皮嘅馬麗珍，鞋咧係好柔軟嘅皮革，小尖頭配搭蝴蝶結咧唔單止好睇，亦都好好着。第三套咧係屬於香港街頭嘅復古摩登感，紅白疊穿同下身呼應，短款嘅黑色皮褸咧就好有氣場，仲有一對香港人唔少得嘅波鞋，自重好輕，去西營盤行成日都唔會攰啊！網面皮革拼接，好有層次感。第4套咧係簡約鋼鏈嘅都市風，基礎嘅上衣同埋褲用尖頭鞋咧嚟增加個精緻感，鞋面拼接咧就好似花瓣一樣，基礎穿搭咧就需要呢啲自帶氛圍感嘅單品，最後咧再配埋我個皮帶同埋袋。最近大家嚟香港咧可以參考下呢幾套嘅穿搭，秘訣咧就係睇重每一件服飾嘅質感同埋細節嘅風格。我哋下個視頻再見，拜拜。